Yo，what's up？歡迎收睇 SSBSTS 啊，我係傑經理。嗱，有睇我哋第 episode 33咧，片尾都知啦。我哋講咗，我哋開咗個 IG 嘅，咁咧所以咧今日我哋咧就拍呢一個片，咁去介紹下一啲 sport 俾大家。咁咧今日介紹嘅地方咧就係西貢。嗱，咁我第一個介紹嗰個 sport 咧就係喺碼頭附近嘅，就係一條新起嘅雲石駁。咁其實呢條雲石駁咧都長㗎，你一定關唔撚晒咯。即係有幾長我答你唔到啊，但係你一定一下 grind 係 grind 唔晒嘅。但係咧佢笪地咧其實係幾 smooth 㗎。tricks 走個 line ，next， yo 下一個 spot， 其實呢個 spot 咧就係上面跳個臭 gap 嘅啫，知道跳個臭 gap 翻落去，個 ready 就夠嘅，個 ready 喺後面呢度兩邊嚟都可以。之前呢個位阿謙佢玩過噶啦 ，Ollie 佢跳上面跳落嚟玩過噶啦，所以咧呢個都好玩嘅。咁呢個位喺邊咧？呢個位係喺 WM Hotel 海旁嗰度，隔離呢間餐廳 M Square 喺呢間餐廳嘅望過嚟呢度。喂嗱，頭先嗰間 M Square 餐廳喺呢度啦，喺翻上面起步嗰個位咧，咁其實入去呢個停車場，呢個咧就係下一個 spot 啦。咁其實你見到黃色呢啲，呢度呢啲駁，嗰度嗰啲駁。其實呢度係周圍都可以 steppy 嘅，不過咧呢個 sport 咧就有啲嗰啲叫咩啊？即係規矩嘅，係咩咧？佢夜晚咧呢度啲車咧先會全部走晒，咁呢度夜晚先有得 skate 嘅。嗱，咁咧呢個停車場咧係高爾夫球停車場嚟嘅，所以咧你朝頭早入到嚟其實係冇得 skate 嘅，呢度一定係要夜晚，我諗係7點8點啲車開始走晒咧，咁你先可以喺度瘋狂查立同埋 skate 嘅。其實仲有啲 fat bar 㗎，但係細細條咁樣咯。咁就係咯，多啲入嚟啊！我哋去下一個 spot 啦。Yo， 我哋過埋嚟康湖居最後一個 spot， 咁係個 double set 嚟嘅。咁咧其實康湖居呢個位咧，佢笪地唔撚閪㗎，笪地 OK 靚㗎。依家呢個位影相都會好型啊，因為好正啊！喂，咁最後一個 spot 咧都介紹埋俾大家啦。咁後面康湖居呢個double set， 咁有時間過嚟挑咗去，好冇？咁照舊啦 ，share like subscribe 我哋個 channel。咁如果有啲咩你有 skate 過嘅地方，我冇介紹嘅，咁希望你喺下面留言話俾我聽，咁我下次再去拍，好冇？咁今日到咁多啦 ，thank you，peace。